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啦。我今日就介紹公仔。我有呢成大堆唔知乜鬼嘢。好，第一個就係生蠔。我喺日本買嘅超平嘅，勁到。好，到下一個。第二個係呢個 Capybara，我個表妹送俾我嘅，但係我唔中意佢件衫，所以我剝開咗佢，跟住就俾咗我個表妹。好，到下一個，唔係喎，佢有頂帽喎，唔知佢係咪警察嚟嘅咧？呢個係隻豬嚟嘅喎。嚇？呢個 Capybara 嚟嘅。嗯。好，到下一隻，呢個 Capybara 係我嘅爸爸買俾我嘅，我嘅爸爸買俾我嘅。呢個你知唔知呢個鼻涕用嚟做咩嘅？掹，跟住收翻落去。你哋想唔想要啊？喺翠林街市嗰個叔叔度買㗎，夾公仔隔離嗰度。媽咪擔張凳嚟坐。好，介紹完呢隻啦。咁你稍等我，唔使稍等我一陣，我要攞啲公仔。好，而家又係到 Capybara，呢個都係我爸爸買俾我嘅。呢個上面有個橙，跟住我就唔知喺邊度買。呢度有個魚嘅。好，跟住到下一個。呢個隻貓，我同我媽咪夾嘅，喺寶林夾嘅。呢個揸住隻蜜蜂真係好得意嘅。好，下一個。呢個就係都係我表妹送俾我嘅。呢個 Kurumi 佢揸飛機。好，到下一個。呢個就係我喺 AIA 贏嘅。我唔知幾時去到 AIA 喎，唔知 AIA 定台灣買嘅。好，到下一個。其實呢個唔係我嘅，呢個我媽咪嘅，呢個小飛象嚟嘅。我媽咪中意小飛象，但係我唔中意小飛象，咁呢個就冇乜特別講啦。稍等我一陣，我要去拎公仔。好，我返嚟啦。好，跟住到下一個，呢個就係我唔見咗個 Capybara。我要揾一揾個 Capybara 先。冇辦法啦，個 Capybara 唔見咗。個 Capybara 喺擺入邊嘅，跟住就掹出嚟。好，呢個就冇乜特別講。好，呢個你哋都好中意㗎。哇！你哋得閒去我屋企，我可以送啲公仔俾你哋啊。呢個係我喺學校將軍澳循道衛理小學，跟住我參加暑期聖經班，快樂廚房，跟住我有得喺學校夾公仔，跟住我都夾唔中，跟住嗰個姨姨就俾咗我，係叫做思思姐姐或者思思姨姨。好，呢個下一個，呢個兔仔嚟㗎。而家到布丁狗，呢個
呢個好犀利啊！我喺冒險樂園第一次就夾到啦，係咪好得意？係咪好啊？好幸福啊！同埋呢隻超得意啊，一次就夾到啦。你知唔知幾多蚊㗎？5蚊啊，好平啊！同埋一次啊，跟住第二次就冇啦。好，繼續下一個。好，到呢個Melody 呢個 Melody 其實唔係我夾㗎，Elena 個朋友嘅叔叔夾㗎，佢夾咗好多次啊，但好多次先得啊，好多次得咗好多次。呢個佢送俾我嘅，有得自己揀。好，冇乜特別揀，有時可以去我屋企樓下揀嘅。唔係，有時可以喺我屋企裏邊揀。好，我已經好多公仔喺呢兩邊啦，超多，成排嘢喺度。呢個就係一模一樣嘅啦，同頭先嗰個大係冇咩分別嘅。但呢個係快啲縮入去啫。好，冇乜特別，就介紹下一個。下一個就係呢個，你哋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係咁嘅，喵媽喵媽啦啦啦啦啦，喵媽喵媽啦啦啦啦啦，喵媽喵媽啦啦啦啦啦，哇！喵媽喵媽啦啦啦啦啦，呢個就冇咩特別個。呢個就係撳佢個耳仔，跟住佢就會打氣。到下一個就係 Elsa， 我都唔記得喺邊度買㗎啦，所以冇印象。呢個我好中意嘅牛油果，同埋我媽咪都好中意嘅。佢有笑哈哈嘅，好得意，佢有腳㗎。好，下一個。呢個係新都城嘅海王隔離夾嘅，唔係對面夾嘅。但係我想夾呢個，因為我想換雪糕，但係最後尾我冇換到，因為我唔想要雪糕。呢個都唔，呢個好似我姑姐送俾我嘅，呢個冇咩印象。跟住到呢個好有印象啦。等我陣啊，稍等。呢個好核突㗎，真係。你睇幾核突？你睇住我。變，Hello，好得意㗎，喺台灣買。我下一個。呢個就係我喺泰國買嘅夾公仔嘅呢個，我中咗。我本身係要上 Cinnamoroll 或者 Pochoco 嘅，但係中咗呢個 Melody，我都好中意，因為佢個耳仔好滑呢啲，呢度超滑㗎。我唔中意 Melody 嘅，如果你哋中意就可以去我屋企攞個 Melody。剩翻最後尾兩個公仔啫。剩翻呢個 Capybara， 呢個 Capybara 好滑捋捋嘅 Capybara， 跟住冇印象啦。跟住到呢個我生日嗰時我朋友送俾我，我幼稚園朋友，但係我而家升咗小學。好，拜拜！我介紹完我嘅公仔啦，你記得要 follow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同埋 like 我啊！
同埋我想問下你哋讀邊間小學㗎？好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我有一個係拆 macaron 嘅，跟住我聽日就會 send 個 macaron 嗰個俾你哋㗎啦。好啦，拜拜，我都要瞓覺啦，拜拜，下次見啦。